大家好，我係希素姐姐啊。我係 Wincy 妹妹啊。事隔2年啦，係咪有上嚟啊？有好似。咁我哋今日依家都終於翻嚟啦。好啊，咁上一條片已經係好耐之前啦。仲要同嗰個 friend 一齊拍。好似係澳門嗰條。冇錯。咁我哋咧依家今日今次會嚟開箱，就係呢個朋友送嘅玩具。我之前冇話要嘅，好。多謝。好嚟。好。好啦。後面係咁嘅保齡球。好開啦。哇！呢個膠紙啊！我呢個地喎。成啲布嚟啊！What？ 呢個有膠紙。個波。嘿。兩個波。鉗咗添，突然間。1個鐘，2個鐘，3個鐘，你攞住啦，4個鐘，好，5個鐘，6個鐘，俾住前面先，7個鐘，8個鐘，總共有10個鐘嘅。10個，好，我哋扮 Q 啦。OK。好靚啦！做乜嘢？好完。好，今次嘅開箱咧就係咁啦，有10個樽啦，每人攞4個。你攞唔攞到？唔該。嗱，全部都係哆啦 A 夢嘅款式。係。我哋介紹下先，嗱呢個咧哆啦美。OK，好啦，完啦，拜拜。乜嘢啊？好啦，咁大家哋繼續啦。好，呢個哆啦美，呢個哆啦美啦，呢個咧靜香、大雄、哆啦 A 夢。好。咁呢啲你都識㗎啦。全部都係咁樣㗎啦，一模一樣。睇過。冇錯，真係。呢個有藍色啦、橙色同埋紅色嘅，咁就唔知喺邊度買，因為係朋友送嘅。好，咁2個波，咁就係10個樽。唔好唱歌啦，謝謝。請你冷靜啲。好，今次嘅開箱就係咁啦。拜拜。期待下次再見啦。時隔咗2年嘅影片。生命日記。終於回歸啦。拜拜。拜拜。下次見，記得 like and share 同埋 like and share 同 comment，拜拜。